我近知喺加拿大30年就做呢個call centre， 5000人嘅 call centre。以前都做過生意，但係行錯步咯。你知唔知啊？我喺加拿大30年咧，我做過叫 vending machine 嘅 business。知道。60幾部 vending machine 周到 check 佢有冇人投訴，有冇壞到啊嗰啲。咁即係好煩。所以第一步好緊要㗎，你揀啱個生意模式，就有人幫你手把手幫你。好大關係嘅。咁我個人咧就成日喺個腦度諗，但係冇實行。依家揾呢個方法實行，哇好勁啊！又可以用 mail， 又可以用 video set 到嚟，好多方法做大佢。一切從基本開始，有你嘅基礎喺度啊！多謝晒，多謝晒。梗係學到嘢啦，學到嘢我哋。你踏實還踏實，你基礎一定要好，好似你咁揾到 MC 呢個好導師，咁就係 build 到個 foundation 咯。然之後有個 dream 嘅 propulsion，